我都發覺自己都曾經咳咗10年都未好嘅。10年？係啊，好似有嘢棘住個喉嚨，你想吐佢出嚟咧，又吐唔到痰喎；你想吞佢落去咧，吞極都吞唔到。好多時嗰啲止咳藥咧都係偏涼啊，即係我哋淨係為咗抑制住我哋嘅喉嚨嘅反應，但係其實我哋身體入邊嘅內臟損傷或者虛損咧冇處理到咧，咁個咳都係會一直存在咯。呢個茶啦叫做辛夷薄荷止咳茶啦，咁就係6種藥材啦去沖個茶嚟飲嘅。成日覺得喉嚨唔舒服啊、喉嚨痕，好想咳嘅話咧，咁呢個茶咧都比較啱嘅。喂，大夫，我都知你有一個個人經歷想同觀眾分享，係有關你個咳嗽喎。我都發覺自己都曾經咳咗10年都未好嘅。10年？係啊，當年啦，自己讀緊大學嘅時候啦，貪玩啦，去露營啊，出海玩啦。當時凍親啦，即係感冒啦，翻屋企自己漚好佢咯，食啲維他命 C 咁樣。係維他命 C 都冇食㗎。咁當然啦，感冒就好咗啦。但係反而咧個咳咧一直持續唔好到，咁當中咧試過唔同嘅方啦，即係例如補肺啊、補脾啊，或者係化痰飲啊嗰啲嘅方向啦，咁咪試下飲下暖水啊，或者食下啲喉糖啊，舒緩咗少少，但係咧個咳始終都係唔會斷尾咯，即係可能你一身體差啲，或者係嗰排壓力大啲，又會出現翻呢個咳，即係呢個情況同我哋中醫嗰個梅核氣嗰個情況好似嘅。梅核氣其實係啲乜嘢嚟嘅？症狀咧係覺得喉嚨入邊啦有嚿痰咁樣，好似有嘢棘住個喉嚨，你想吐佢出嚟咧又吐唔到痰喎，你想吞佢落去咧吞極都吞唔到，一直都棘住喺度。喺度撩下。係啦，持續刺激住你嘅喉嚨，好唔舒服嘅。好多時咧呢個梅核氣咧都同情緒有關嘅，即係你緊張嘅時候咧佢會特別辛苦嘅，甚至乎咧你會覺得個頸好似收緊咗，係好似捏住咗好窄咁樣，你會唞唔順氣嘅感覺都會出現嘅。咁嘗試過啦，即係食嗰個專治療梅核氣嗰個半夏薄湯啦，嗰個名方，咁結果都係即係初期有效，但係後尾咧就漸漸開始無效啦，一直唔斷尾啦。我都有嘗試過食過止咳藥啊、咳藥水啊嗰啲，但係結果都係冇幫助。近期啦，即係呢個 Covid 大量嘅確診者過嚟睇啦，咁好多人都係轉陰之後啦。咁佢不停嘅咳唔停，我發覺咧當中啦，佢哋好多人咧原來都係有鼻水倒流啊，有呢個鼻竇炎嘅存在嘅。咁呢啲外感未清嘅症狀喺個鼻度出現咧，佢哋會一直倒流落去個喉嚨度啦，刺激佢咳嘅。就用咗呢個即係清鼻竅嘅藥啦，再加埋止咳嘅方向嘅藥咧，基本上佢哋嘅咳咧就清得好徹底、好快嘅。究竟咳嗽呢樣嘢同我哋上呼吸道，即係頭先你講過話鼻啦，有啲咩關係啊？咁其實我哋上呼吸道啦，包括鼻、咽喉同埋耳仔嘅，即係呢個位置咧都係相通嘅。雖然好似獨立嘅器官有自己嘅功能啦，但係其實咧佢個管道係連埋一齊嘅。鼻咧就係我哋嘅上游啦，跟住咽喉咧就係下游啦，一直流落去啦。跟住中間耳仔咧，佢有個耳咽管連埋一齊嘅，同個咽喉有啲分支散。係啦，就一個分支一條河細河咁樣嘅。仲有一個鼻竇咧喺上面個鼻嘅附近嘅，就好似啲水塘水庫咁樣啦，都會積咗啲嘅鼻涕啊分泌埋喺入邊嘅。所以呢啲管道啦連埋一齊，咁啊一直流落去咧，刺激住我哋嘅喉嚨。如果有分泌物咧，我哋嘅喉嚨就唔舒服啦。因為香港人都好常有鼻敏感嘅問題，咁呢個鼻敏感問題係咪真係會導致我哋容易啲咳咧？係㗎，即係如果我哋鼻敏感啊，特別係朝頭早或者係夜晚嘅時候咧，特別多呢個鼻水分泌嘅，個鼻黏膜咧會腫脹啊，分泌好多鼻水。咁呢啲鼻水咧就可能會到後流啦，流落我哋嘅喉嚨度，令到佢咧喉嚨唔舒服，好想咳嘅。咁我知道你有一個湯咧，或者一個茶飲咧，其實係你自己研發去治療你呢種咁樣嘅咳嗽嘅，可唔可以同觀眾介紹一下咧？呢個茶啦叫做辛夷薄荷止咳茶啦，咁就係6種藥材啦去沖個茶嚟飲嘅。成日覺得喉嚨唔舒服啊、喉嚨痕，好想咳嘅話咧，咁呢個茶咧都比較啱嘅。我哋嘅咳咧可能好多時都會有某程度嘅鼻水倒流引起嘅，令到個喉嚨好痕啦。咁所以我哋個茶嘅方向咧就會一嚟啦要通鼻，二嚟咧就會化痰止咳嘅。當中咧包含咗咧呢個辛夷花啦，可以去風通鼻，令到個鼻分泌物減少啊。即係鼻敏感嗰啲人其實都鼻敏感特別啱嘅呢個辛夷花。咁第二個就係薄荷啦，佢有利咽嘅作用啦，對我哋咽喉不適嘅症狀咧比較好嘅。即係喉嚨乾就薄荷比較啱啲。係啦，呢個杏仁啦，加埋呢個紫蘇葉一齊咧，能夠止咳平喘嘅作用嘅。對於我哋個調氣唔順啊嗰啲咧就比較有效。最後啦，加埋個陳皮啦，陳皮咧係行氣化痰嘅。如果我哋成日喉嚨有少少痰積喺度咧，咁佢就
最好啦。按照以上嘅份量啦，我哋可以沖一壺茶啦，大概500至1000毫升咁樣嘅，咁就可以焗水飲咯，焗佢20分鐘咁樣可以當茶飲噶啦。咁樣大夫，你臨床上面咧見咁多病人，佢哋有冇話食錯啲乜嘢都容易咳㗎？唔知屋企人有冇煲過菜湯咧？哦，有因為啊，有時候咧，我哋飲完菜清熱啊嘛湯係啦，覺得個菜湯冇乜嘢啊，其實個菜湯係好涼嘅性質㗎。啲菜食落去反而冇事喎，個湯咧煲出嚟咧等同一杯涼茶咁樣嘅，你飲咗落去咧，個人咧身體會好寒嘅。咁如果我哋嘅咳係嗰種敏感咳啦、肺虛、脾虛或者係風寒嗰啲嘅咳咧，咁你飲完落去一啲涼茶咁嘅性質嘅湯咧，咁會導致我哋嘅氣管更加敏感、更加咳嘅。咁如果我想飲菜湯，係咪都真係要加翻2片薑，定係真係索性唔好飲？係，如果咳緊嘅病人咧，我會建議佢唔好飲嘅，飲咗仲大鑊。咳得仲犀利。咁你頭先講話涼茶啦，咁有時我想止咳，我都會走去涼茶鋪飲翻2杯，咁係咪都影響咗我咳嘅問題㗎？係啊，你會唔會係覺得有時候喉嚨乾啊，好似有少少上火咁樣？咁以為自己好熱氣啊嘛。因為香港人啦，其實好多時都係個體質虛寒嘅。我哋吹冷氣多，我哋嘅環境都係凍，所以我哋如果飲咗涼茶落去咧，令到個身體更加寒咧，所以我哋個臟腑啦就會更加損傷啦，嗰啲咳就更加唔清嘅喎，氣管敏感啊、鼻敏感啊嗰啲，千祈唔好飲涼茶。咁食翻嗰啲枇杷膏啊，咩飲嗰啲洋葱湯，嗰啲偏方得唔得㗎？偏方話你明偏方啦，可能某啲人咧佢試完好 work，跟住介紹你食，但係可能你食咧就冇效㗎啦。係 Alice， 你知唔知咳咧其實有分2種類嘅咳啦？你知唔知係邊2種咧？我諗係有痰嘅咳同埋乾咳咯，我哋頭先講嘅。一類咧就係外感型啦，另外一類型咧就係內傷型啦。老人家嗰啲咧就年紀大嗰種咳咧，好多時都係因為脾虛啊、腎虛引起嘅，即係年紀大佢身體個內臟臟腑個功能開始衰弱嘅時候咧，容易引起嗰種嘅內傷型嘅咳。咁如果小朋友咧，反而外感型比較多嘅，多數係因為感冒啊，或者係鼻敏感。呢個外感型啦，通常發病都比較快、比較短嘅。咁當中啦，有呢個風寒咳啦、風熱咳啦，或者係風燥咳啦，同埋呢個暑濕咳嘅。因為唔同嘅外邪啦，呢啲叫或者叫病菌侵襲我哋身體咧，有唔同嘅表現，分咗4個類型嘅。而內傷型咧，因為我哋嘅臟腑啦，可能係受到即係我哋嘅生活習慣嘅影響啦。我哋飲食唔調節啊，唔戒口啊，作息唔定時啊，或者係我哋嘅工作壓力太大啊，都會引起我哋嘅臟腑受損嘅，引起呢啲咳啊。呢個內傷型嘅咳咧，亦都可以分為痰飲啊、肺燥啊、肝火啊，或者呢個肺虛、脾虛、腎虛咧，都會引起我哋咳嘅。脾虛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嘅飲食習慣啦，我哋經常食凍嘢啦，傷害咗個脾胃啦。因為我哋脾咧其實係負責運化水濕嘅。清走我哋嘅濕氣，咁如果我哋傷咗佢之後咧，佢會積聚咗好多痰濕氣，形成啲痰喺度嘅，一路上咗我哋嘅喉嚨喺度，所以就成日都想咳啦，成日想咳痰啦。即係脾虛嘅人咧會特別多痰嘅，跟住腎虛點解會咳咧？腎主納氣，我哋一呼啦，啲肺入邊嘅空氣出翻嚟，一吸嘅時候咧係需要個腎咧去幫助我哋呢個機能咧係吸得夠深，吸得夠多氣入去嘅。腎虛嘅人啊。咁佢吸氣嘅功能咧就會差咗，換氣就換得冇咁多。咁呢類人咧都會特別容易咳，而且會容易喘添。勞動做少少運動或者係喐少少就已經開始索晒氣啦。係啦，好容易索氣嘅呢類人，特別係老人家居多㗎。好多時老人家點解成日都氣管唔舒服，成日都咳咧？就因為佢哋都屬於腎虛型呢種嘅。咁呢個過程啦，可能係外感型唔清，慢慢演變成內傷型都會嘅。又或者咧，我哋自己生活習慣唔好，一個唔為意就出現呢個內傷型嘅咳，可能有時候混雜咗幾種嘅，可能痰濕啊、肺虛啊、脾虛一齊嚟嘅，又或者係你內傷型嘅咳，同時間亦都凍親受寒，而外感型一齊混雜埋嘅，所以我哋嘅治療方案咧就會複雜好多啦，就要因應嗰個病人當時嘅情況去處方用藥咧。最難怪我係咁食嗰啲止咳藥啊，全部都冇用嘅喎。因為好多時嗰啲止咳藥咧都係偏涼啊。即係我哋淨係為咗抑制住我哋嘅喉嚨嘅反應，但係其實我哋身體入邊嘅內臟個損傷或者虛損咧冇處理到咧，咁個咳都係會一直存在咯。
日咧多謝威大夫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咳嗽嘅相關知識啊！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影片，記得分享俾你啲朋友，同埋訂閱我哋健康嗎？有咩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。